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嚟到2023年啦，我哋應該用咩方法去學習攝影係最有效嘅呢？喺呢個年代咧，越嚟越少人正式學習攝影，大部分人都喜歡自學。我諗唔係淨係攝影嘅，有好多樣嘢咧都好似係上 YouTube 學就得啦。我諗你喺 YouTube 嗰度是但打一種興趣啊，都會揾到 tutorial， 都會揾到一啲教學影片出嚟嘅。我諗大部分人就會覺得呢一啲嘢咧，開始係隨便喺坊間都可以揾得到㗎啦。以前啲人就可能會睇書啦。真係唯一嘅方向嚟㗎啦！周邊嘅朋友，咦有認識嘅喎，教下我啦，係得呢兩個渠道嘅啫。再唔係你就唯有跟師傅學習，就係去報名正式由零開始去學習。因為想法就影響你嘅態度，態度就會影響你行動。我自己其實都有一個網上課程，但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俾一啲 tips。或者去分享一下我對學習攝影嘅一種新睇法。攝影咧已經唔再係幾十年前嗰種模式。當然有人中意懷舊，中意玩翻菲林，中意享受影菲林嘅過程。記住咯，係影菲林嘅過程，絕對係一種享受嚟嘅。個結果你話中意個菲林味啦，中意菲林嗰種質感啦，係一啲火粒嘅質感啦。都唔係一個問題，等於有啲人中意品茶啫嘛。其實每一樣嘢都可以去追求，或者你享受其中嘅嗰一 part 嘅嘢。咁我哋撇除唔好講嗰一種先，因為坦白講嗰啲已經係另一種嘅享受樂趣層次嘅嘢嚟嘅。我講翻嘅就係我哋學習攝影。學習攝影咧，從來都係一種需要實踐、需要行動嘅一種學習嚟嘅。細個讀書，即係你中意讀你嘅科目，唔中意讀你嘅科目都好啦。好多時就係上課齋聽，不斷咁聽好多理論啦、歷史嘅故事啦、演變啦，跟住可能咧你需要寫一啲論文添啦。即係如果係讀攝影嘅，可能並唔係你想象中係需要成日都要做一啲叫實踐出嚟嘅嘢，好多都係影響緊你嘅想法，去吸收更多嘅一啲佢嘅可能一啲理論啊、哲學啊，係呢一方面嘅嘢。咁可能同你真係需要實踐咧係兩回事嚟。我當你喺網上面聽到好多嘅攝影教學都好啦，聽咗之後你有冇辦法去實踐呢一樣嘢呢？我當你有啦，就係話啊，我今日睇咗 Muse 講俾我聽啲燈點樣打喎，跟住咧我就去試下先。係唔係所有人都會成功呢？坦白講，我相信有人會成功嘅，但係因為基礎喺每個人嘅底子唔一樣，所以咧有啲人係得，有啲人其實未必得嘅。未必得咧，並唔係我提供嘅方法有啲乜嘢問題，而係好多嘅問題未必係存在於喺呢個技術技巧上邊。跟一個師傅去學習，又或者跟一個老師去學習，重點不在於係咪佢純粹提供翻一樣嘅理論基礎俾你。即係你可能親身嚟上堂，我又係講俾你聽支燈係咁樣打，但係重點係咪淨係咁樣呢？如果淨係咁樣嘅話，你上我網上課程都得㗎，即係一樣會涵蓋更多。你仲可以睇完又睇添，睇完又睇。個問題喺邊一度呢？問題未必係關於呢件事上面。好多時咧，我上課嘅時候咧，明明係我已經安排好晒啲燈，都講解晒啲燈嘅來龍去脈啦，點解要咁樣擺，到底係做啲乜嘢？我點解要用呢個配件、呢個工具、呢個角度、呢個距離 ？OK， 講晒都好啦，同學都可能係做唔到嘅。個問題我睇得到出嚟啦，因為老師嘅責任除咗係純粹講俾大家聽我嘅經驗，講俾大家聽我嘅睇法、我嘅知識之外咧，其實我係觀察大家影相嘅一個思維啦、態度啦，同埋你實踐起嚟嘅一切。包括你到底識唔識用你嘅焦距呢？支燈已經擺定咗，攝影師係咪可以周圍走嘅呢？有呢個空間嘅，但係我就喺大家去練習、去實踐嘅時候呢，我去幫大家睇得
到呢一啲嘅問題出嚟，好多時都喺呢方面出現更大嘅問題。所以呢一樣嘢呢，坦白講，你無論睇嘅影片啊，即係幾咁有實力、幾咁犀利嘅影片都好啦，都未必你可以做得到，因為個問題已經離開咗呢一個技巧上邊。好多時你都係需要有個老師喺隔離去睇住你去實踐呢一樣嘢。我成日都用音樂做例子啊，自己都會以前教吉他啦，咁所以其實老師咧就唔係純粹話俾份譜你，講俾你聽呢隻手指喺邊度做，呢隻手指喺邊度做，嗰粒音到底喺邊個位度攞。如果就咁嘅話，而家網上邊學都好輕易啫。重點就係老師睇到你嘅動作，睇得到你嗰種心急，揾得到你自己揾唔到嘅角度。就係你自己一路影相，你總會有啲習慣啦，可能係壞習慣啦，又或者你不經意唔知道嘅，從旁觀察嘅老師就可以提點到呢一樣嘢啦。亦都係我認為上實體課最有價值嘅地方。上實體課你可以提問問題，咁當然啦 ，online 嘅亦都有啲有 live 嘅，你可以問嘅，係咪？即係你可以睇完之後 WhatsApp 我問我邊度咁樣，我都即係簡單嘢都可以解答你。咁個重點就係我係冇辦法睇到嘅，所以咧上實體課最有價值嘅就係老師係會睇到、觀察到每一個同學嘅一啲特徵，就係佢自己影相嘅一啲習慣。有時我已經講得好清楚嘅嘢，可能到佢真係攞相機影嘅時候咧，佢完全係忽略嘅，因為喺佢嘅心態裏邊，佢完全係覺得呢啲係忽略嘅。無論我開口講幾多次都係，佢都係會忘記或者忽略呢一樣嘢。咁但係喺實體課上邊，我就可以幫大家觀察得到呢一樣嘢。網上有更多嘅免費嘅分享，絕對係好事嚟嘅。對於新一代學習，又或者我哋年紀大嘅先嚟學習，絕對都係一個好事嚟嘅。但係我覺得亦都有另外一批嘅人呢，完全係誤解晒呢件事啦，認為所有嘢都係隨便自己學都得，亦都係因為咁令到好多人呢過於自信。呢一個係我觀察到唔少嘅人會有呢一個特徵嘅。明明你嘅作品係未做好嘅，但係佢好快就已經覺得自己嘅作品已經係已經好好㗎啦。我仲上堂學啲乜嘢啊？我自己想知邊一個大師嘅一啲秘密，我上網睇佢，聽佢講幾課，咁就已經當識咗㗎啦。特別可能係新一代嘅年輕人，因為佢哋會覺得有好多嘢都係即係佢哋掌握得到。又或者甚至覺得老一輩嘅人咧已經落後啦，你哋以前用呢一套方法去影相唔好咁老土啦。我認為新一代絕對有一啲優勢嘅，即係佢哋學習嘅能力啊，真係好犀利嘅。但係始終學習嘅能力咧，同我哋實踐嘅能力咧係兩回事嚟嘅。始終有一啲嘢你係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去學習，並唔係純粹一個知識。就講俾你聽9宮格啊，講俾你聽黃金比例啊，咁你就叫做自己已經認識咗咩叫美學。太多嘢需要涵蓋喺裏面，咁呢一樣嘢呢，亦都係需要持續學習啦，同埋練習啦，同埋有老師去幫你睇住，你係會成長得更加健康啦，只可以咁講。因為我知道每個人嘅性格唔一樣，有啲人嚟上堂都係全程咧沉默嘅。唔提出問題啦，影嘅時候就咁覺得我示範嘅嘢你跟住做就冇問題啦。如果有咁簡單真係好啦，因為我知道問題不在於係咪純粹當刻你做到定做唔到，因為喺一個教學上面，我示範咗個燈擺好咗，模特兒擺好晒，你點會影唔到嘅啫？係咪？但係個重點就喺個你拍攝嘅過程裏邊，我會睇到你嘅態度啦，睇到你嘅一啲動作啦。即係一啲習慣啦，你用焦段嘅時候嘅一啲習慣啦，你同模特兒影相嘅時候嘅一種交流嘅時候，我睇得到有好多嘢我從旁係睇緊嘅。咁所以我認為呢一方面可能真係會令到好多人忽略咗，係冇注意到呢一點嘅重要性。而我自己認為上實體課係絕對非常重要嘅喺呢一 part 咯。音樂需要實踐出嚟，亦都冇人話純粹聽個理論啊！我睇晒你成條片，你講俾我聽呢隻歌就係 verse 點樣彈 ，chorus 點樣彈，甚至成段 solo 點樣彈，
示範埋俾你睇，係咪代表你已經學識咗你自己做得到呢？絕對唔係咁簡單，絕對唔係咁簡單。攝影都係，攝影係容易做到啲嘢出嚟，但係絕對係好唔容易做得精嘅。我認為係大家要調整一下大家嘅想法，因為我哋真係唔係一個紙上談兵，係純粹去認識攝影嘅一啲歷史啊，又或者佢嘅純粹佢嘅哲學啊。我哋係純粹用攝影去表達我哋嘅心情，表達我哋嘅思維，表達我哋嘅人，我個人係點樣嘅，可以從我嘅作品度睇得到出嚟。其實我認為就係咁單純咯，因為我自己就係咁單純嘅想法去玩攝影。我相信跟我學習嘅朋友都會係相同嘅一種態度。同以前嘅可能都係職業攝影師嚟上堂，當然就係睇下到底你啲作品點樣可以賺到錢，點樣可以收到呢個價錢。我諗同而家嘅愛好者學習嗰個目標方向完全唔係一樣嘅。好多人都會網上邊學習啦，係咪？有免費嘅，有付費嘅。我自己咧當然都一樣有免費嘅，就喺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我諗我都分享咗真係唔少嘅內容㗎啦。坦白講，都可以話真係講得嘅都講咗好多㗎啦，真係嘅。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咧，揾翻我以前嘅一啲內容，其實我認為入邊有好多寶物喺裏邊，因為係一啲我自己珍藏嘅一啲寶物，我都分享咗喺裏邊。咁係咪代表大家煲晒佢就 OK 呢？我認為係需要同步嘅。可能你會覺得上一課兩課冇乜大嘅效用啊，可能需要持續先得。坦白講，有啲乜嘢上一兩課就可以搞掂嘅？我唔相信你上兩三堂呢個彈琴啊，你就會識得彈琴；上兩三堂呢一個吉他，你就會識得彈吉他咯。我諗真係唔太可能嘅。就係因為咁，我自己就計劃咗一個年費計劃出嚟。如果你係純粹用一個價錢，又或者係一個價值觀去睇，我而家係咪應該仲要俾學費去上堂呢？我上網就會明㗎咯喎。咁我使乜要上堂呢？呢一樣嘢我頭先已經講得好清楚啦。重點不在於係咪純粹提供一個內容。我認為如果純粹好似上一堂幾千蚊咁樣啊，又或者甚至俾一個年費都係13000幾蚊，哇，好似好貴喎！學攝影一年裏邊12個月，圍翻啊都係1000蚊左右。你一個月，我當你一個月會揾模特兒影一日啦，就係影一次相啦，可能都唔止喎呢個價錢。又或者你請埋化妝師啊，你唔夠錢㗎咯喎。所以其實我自己嘅角度呢，你一年裡面啊，其實你係真真正正認真持續學習啊，還是你喺裏邊仲喺度沉迷緊一啲玩器材？到底呢支鏡頭又可以令到我作品有啲咩唔同啦？買呢支閃光燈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啦？買呢支閃光燈配咩配件有咩唔同啦？你就逐樣去買嚟玩，加埋埋咧，我相信你絕對完全超過我嘅年費計劃㗎啦。所以其實喺我自己嘅角度咧，有人講咁你要學影相好貴㗎喎。我心諗，哇，真係好貴咩？你買一支鏡頭幾多錢？係嘛？你自己諗下，你係唔係需要買咁多支鏡頭去逐支鏡頭去玩，逐支鏡頭去試，咁樣你就叫做學習攝影咧？你係叫做玩攝影。所以咧，玩攝影嘅朋友咧，未必啱睇嘅呢段片，因為玩攝影係另外一回事嚟嘅。你中意玩乜都得㗎，係咪先？即係冇問題嘅。有好多人係唔需要彈樂器彈得叻嘅喎，但係佢屋企咧乜嘢樂器都有，幾珍貴嘅都有，幾靚聲都有，但係有用咩？冇用嘅。其實大家要重新調整一下大家嘅價值觀啦。到底你覺得上課有老師去指點你，可以睇出你嘅問題重要啊，還是你自己繼續不斷花時間去摸索，又或者係自己去買，不斷買完呢樣就買嗰樣，繼續去玩器材？實體課有一樣嘢唔夠好嘅咧，就係始終實體課咧都係 group 嘅上堂啦，即係一班咧大概10個人左右啦。
以前咧一班都會有10幾20人嘅，咁喺近幾年開始咧，我嘅班一班都係維持喺10個人左右。所以其實你話一班太多人咧，我都覺得係難嘅。難嘅意思係你又會唔夠膽提問啦，你練習嘅時間、實踐嘅時間，亦都係相對會少咗啦，就變咗好似好多嘢都真係齋聽咁樣。咁變咗如果真係齋聽嘅話咧，網上課就得啦，甚至 YouTube 有好多免費添，係咪？咁所以咧實體課我都希望持續係不能夠太多人嘅，因為我覺得呢一樣嘢係都幾核心、幾重要嘅。咁我亦都可以完全可以逐個同學去慢慢觀察下佢哋嘅一啲特性啦，同埋觀察到佢哋嘅一啲小習慣。咁呢一個都係我平時上課嘅時候，我絕對係會觀察到嘅，唔係淨係影相嘅。就算執相啊，我都會觀察每一個人到底佢嘅態度咧同習慣，因為態度直接影響到佢嘅習慣。咁所以咧呢一樣嘢一定要扭轉。如果唔係咧，我免費講多幾多次 Photoshop 啊，免費喺網上面講多幾多次，講晒啲 step 俾你聽都好啦，其實你都係做唔到嘅。咁變咗，我認為實體課絕對有呢一個價值，大家要去認真真考慮一下。好啦，去到沉迷器材嘅問題啦，因為你講緊有一啲好玩嘅器材，有啲得意嘅器材，或者有啲好勁嘅科技嘅器材，我點會一啲興趣都冇啫？但係你話係咪真係興趣大蓋過晒其他嘢呢？又真係絕對唔係咯。即係有新嘅嘢，我諗有好多人都會中意想試嘅。我認為呢一樣嘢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喺裏邊，因為攝影係一個用呢一個渠道去表達你自己。其實有好多嘢咧，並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我諗有好多 tutorial 其實都有啲純玩味，例如真係仲教緊你喺部相機入邊設定佢嗰啲picture profile 啊，仲喺度設定緊嗰啲嘢，即係 in camera 就影咗出嚟要點樣。我諗嗰啲係適合真係對攝影冇乜大嘅要求啊，仲喺度影緊 JPEG 嘅朋友咯。係啊，其實冇罪嘅，冇問題嘅喎。只不過係呢一類嘅朋友咧，就真係有少少封住咗自己，亦都覺得足夠啦。嗱，呢一個好緊要嘅，因為每一樣嘅興趣咧，其實係滿足自己當刻嘅要求。你當刻嘅要求就係足夠啦，咁我咪 set 去我影 JPEG，我認為影 JPEG 就夠噶啦。冇問題啊，咁你就可以喺你部相機度設定你嗰啲顏色嘅設定啦，例如風格啦、加 contrast 啊、加 saturation 啊，任你調，冇問題嘅，因為你影咗出嚟咧，就已經係黐實咗喺你嗰張 JPEG 嗰度啦。有問題，最後都冇辦法噶啦。OK，咁所以咧去到呢個階段，我認為你真係當刻你滿足就得咯，千祈唔好過咗1-2年之後啊，嗰張我作品好中意嘅，跟住就抄翻出嚟，真係試下重新執下先發覺原來自己影 JPEG，仲要搞咗好多嘅即係一啲 style 喺裏邊咧冇得改。咁我認為呢一個係你自己封住咗自己，咁我覺得冇問題嘅。但係我希望俾一啲 tips 嘅咧，就係你係有呢一個 passion， 你係有呢個熱情。你係真係有要求嘅，你亦都係有理想嘅，有目標嘅。呢一個比較緊要啦，對我嚟講。器材嘅角色，我好想分享嘅。其實每一件器材都有佢自己嘅角色。去到呢個世代，點解喺 Muse 嘅頻道裏邊係從來都冇講過手機攝影呢一樣嘢嘅咧？因為我覺得佢嘅角色同我做緊嘅嘢完全係兩回事嚟嘅。我係會用手機影下相嘅，例如我今日咧就頭先喺公司打印咗呢一張我即係最近嘅作品，咁我咪用部手機影低我嘅打印過程啦，影低呢個結果啦，跟住我咪會喺我嘅 IG 嗰度分享咯，有時又會喺 Facebook 度分享咯。咁對我嚟講，手機係極方便嘅嘢嚟嘅喎。即係我去旅行去唔同嘅地方，見到得意喎就影，跟住嚟一張自拍咁樣，見到朋友喎又嚟一個自拍咁樣。其實我都可以咁樣做，我都會咁樣做。咁所以喺我嘅角度就係手機嘅角色就係俾到我生活裏邊嘅一啲拍攝。唔好再講到底手機係咪質素好定唔好，佢質素有幾好都好，佢都係俾我咁樣用。
當然太多嘢都冇辦法係同相機去做一個直接嘅比較。你話將來佢真係會變成一部真係相機嘅話呢，就另計。嗰啲我完全抱住一個開放嘅態度去接受嘅。可能過咗10年之後真係可以呢，咁我又唔會話唔拒絕唔用手機嘅。但係好肯定嘅就係喺今時今日2023年呢一刻，手機絕對唔可以代替相機去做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咁至於相機呢，相機絕對係你一個 partner 嚟嘅，真係嘅。佢唔係攞嚟做 collection 嘅嘢嚟嘅。你買咗佢翻嚟，你係要用佢嘅。如果你真係覺得買咗翻嚟用唔到佢，OK，咁你咪學習一下認識佢咯。因為你買咗翻嚟，你唔認識佢係唔得㗎。咁所以我諗有好多人就會覺得好似手機咁，我攞呢個牌子又咁撳，攞嗰個牌子又咁撳㗎啦。其實相機唔係嘅。你用唔同嘅品牌嘅時候呢，佢嘅掣啦、設定啦、手感啦、鏡頭啦，完全係俾到你唔同嘅感覺。咁所以呢，其實你用咩品牌嚟講，對我嚟講絕對唔係一個問題。到底你應該仲喺度考慮緊，我要買 APS-C 啊、M43啊，定係 Full Frame 啊？甚至你話要走去中篇幅，甚至係一啲Full Frame 嘅中篇幅，我覺得仲喺度惆悵緊呢啲啊，仲喺度比拼緊呢啲啊，我覺得真係有少少浪費光陰嘅。嗱，比拼咧，呢個世界一定有人做嘅，我唔覺得佢哋浪費光陰啊，因為佢哋提供緊資訊啊，講緊呢一樣嘢嘅人。我係講緊仲喺度沉迷緊，仲喺度比較緊嘅人呢，係浪費光陰。因為呢一樣嘢好簡單啫，你真係仲喺度猶豫緊嘅，你咪去買一部嚟試下咯。你買翻嚟要實踐先得㗎，實踐就係你要影啊嘛。咁如果你唔識影嘅話，俾部 M43你影唔掂；俾部 Full Frame你都係影唔掂㗎啦。其實俾埋部中篇幅你更加難影得掂啦。啱唔啱先？即係其實咧個重點真係唔喺嗰啲地方度嘅。我相信的確光線控制得好，你用得恰當，你攞部 M43都可以有好嘅效果嘅。但係每一樣嘢都有優點有缺點，但係個問題不在於我哋成日都去研究緊呢一樣嘢。亦都有人可能會覺得用 Profoto 咧打燈出嚟就係會唔同啲㗎啦。我就冇辦法，我淨係得神牛。打嚟打去都係咁噶啦，咁我嚟上堂我都係睇你用 Profoto 喎，咁好離地嘅喎，咁樣嗱，有呢一種思維嘅人呢，亦都係好有問題嘅，因為其實佢已經係自己已經設定咗、假設咗呢一個事實喺裏邊，而呢個事實根本就唔存在。即係如果我成屋我自己都有神牛嘅話，我係唔介意攞神牛嚟示範嘅喎。咁但係實際上我自己有我自己用開嘅 system。咁我亦都唔可以話即係呢個同學我就淨係講用乜嘢，用呢個我又用乜嘢，因為重點不在於用乜嘢牌子，重點在於裡面你真真正正學到啲乜嘢，你係啟發到啲咩嘢。呢一樣嘢亦都係老師可以幫到你嘅，因為老師先可以睇到你，喂，原來你嘅思維、你嘅想法係好有問題喎。如果你咁樣判斷嘅話，我就可以矯正你咯。因為如果你自己上網海量咁多嘅嘢，你自己學、自己去睇，當然中間就會有唔少一啲品牌嘅打手，又或者係佢哋宣傳緊佢嗰樣嘢，亦都係間唔中咧就滲入咗一啲即係灌輸咗你一啲思維，就係覺得用呢啲就好噶啦，用嗰啲就差噶啦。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咧，你係避免唔到嘅，因為你喺咁多資訊嘅世界裏邊咧。有廣告好出奇咩？人哋都係做啲好正常嘢啫嘛。但係你冇一個好嘅判斷啊嘛。所以實體課有好多時咧，就唔係純粹係咪見面，又或者係咪純粹講一啲理論嘅嘢，而係你喺一個老師從旁指導之下咧，呢個老師係可以望到你喺純粹技術知識理論以外嘅問題，而去修正呢一方面嘅問題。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喺2023年絕對唔會 outdate 嘅，因為呢一樣嘢係建立你學習嘅一個態度。我哋用閃光燈又好，用 LED 都好，
佢都係一個輔助緊你去拍攝嘅器材。首先好緊要嘅，用好你現有嘅器材。如果你真係開始慢慢認識到更多啦，你就開始睇下呢一件器材最盡可以做到啲乜，然之後你先再物色一啲更加可以直接幫到你有幫助嘅器材，你先去選擇買器材。我哋今日嘅重點都係啦，價值觀，即係話如果你需要取捨嘅時候，你會點揀呢？我分享過好多次噶啦，買閃光燈定係買多支鏡頭？我一定係買閃光燈。閃光燈我一定用得比我買多一支都唔知啱使定唔啱使嘅鏡頭嚟得重要。鏡頭其實我都有一啲唔同嘅焦段喺度，但係實際上應用起嚟，我可以話差唔多唔需要換鏡嘅。我嚟嚟去去都係嗰一兩支嘅啫。咁我再買咁多支嚟做咩呢？你買一支可能即係叫好啲嘅萬零蚊噶咯喎。萬零蚊夠你上一年嘅 workshop 噶咯喎，其實呢萬零蚊係唔夠錢買一支 Profoto 嘅閃光燈嘅。我自己用緊 Profoto 冇問題㗎，每個人嘅習慣唔一樣啊嘛。咁但係唔代表你今日你就走咗去買一支 Profoto 嘅燈，就代表你返到屋企就可以影出好好嘅作品㗎喎。你可以先從一個平嘅價錢嘅器材去學習，甚至你可以買二手嘅閃光燈。跟住需要認認真真去了解同學習。網上課程係需要同步，你自己已經有一定嘅基礎啦，同埋你係需要持續嘅練習。持續練習中間出現一啲乜嘢嘅問題，只有老師可以幫你解答。老師會睇得到你影相嘅時候出現咗啲乜嘢問題。例如我自己上堂嘅時候，有好多同學，燈我擺好晒，模特兒擺好晒，我已經撳咗一張有個畫面喺度噶啦。大家輪流又試下，都可以影出好唔一樣嘅效果。就係佢自己嘅諗法，唔需要聽。有啲嘢就係覺得自己，我覺得咁樣靚喎，我咪咁撳咯。但係你完全忽略晒老師點解要咁樣佈呢支燈，模特兒點解要咁做。當有啲嘢係 fix 咗嘅時候，你可以咁自由咩？如果真係可以咁自由嘅話，你就真係唔使學啦，因為有啲嘢係你要了解咁，所以等於咁，而唔係攝影師影相應該要自由嘅喎。咁我教你打燈，教你其他嘢，教你做咩啊？咁自由？自由呢係去到某一個階段、某一個層次，你先可以攞到呢個自由。你可以唔學習，你唔學習呢，你有自由，只不過係撞彩咯，買六合彩咯，時有時冇，時得時唔得咯，你都可以擁有呢個自由嘅。但係當你正式去學嘅時候，呢個自由唔係成日出現，亦都唔係咁輕易出現。而我哋好駕輕就熟，了解更多嘅理論啦，了解更多嘅技巧啦、配件啦、用法啦，了解咗之後，我哋就可以慢慢擁有多少少呢個自由。所以呢一樣嘢 online 課程可以幫到你咩？我睇唔到。係嘛？我睇唔到你點影，我點會揾得到呢個問題呢？你自己更加都冇可能揾到呢個問題。OK， 咁呢一個呢就係器材嘅角色，佢唔會同你講嘢，係嘛？佢知道你呢個角度唔係咁好喎，或者唔係咁理想喎，甚至打燈打唔中嘅喎，佢唔會同你講㗎，佢唔會講俾你聽㗎嘛，佢咪乖乖企喺度喺返呢個位咯。咁所以器材永遠都係企喺隔離，翹埋隻手睇你表演。哦，你叫我擺喺呢度，咁我咪企咗喺度咯。器材係唔會咁主動去幫你影出一張好作品嘅，所以咧器材係要聽取你嘅指令、你嘅指揮、你嘅指示。我哋學習人像啊，永遠都係重於思維。呢個思維並唔係話你嘅創造力有幾大，即係你嘅想像力。有好多學生咧，佢唔係好識影相，但係咧個腦哇天馬行空，乜嘢都有。咁係咪一件好事咧？某程度上可以話好嘅，因為天賦俾你有咁多嘅想像力。但係如果你未學閒，你就諗緊啊，我去瑞士跑山就好啦，我去撒哈拉沙漠跑沙又好啦。你會唔會諗得太大啊？你連跑你未識跑喎，係咪啊？即係有時咧就係唔係話你嘅想像力蓋過一切一切。攝影係重於思維，你有呢個思維係好嘅。但係如果真係
超越得太多，就會有一個好唔好聽嘅形容詞啊，叫做不自量力啦。因為有時我哋要知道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度，做緊一啲咩嘢，我哋先可以一路上一路上。如果你話真係太過度離地、天馬行空嘅，我個腦都可以諗到好多嘅，又唔見我真係隨時咁輕易做出嚟。我都有好多想跳出我現有嘅框框去做更多嘅嘢嘅，但係一定要了解自己現有嘅能力，適當嘅時候去增值，適當嘅時候去聽取意見。所以咧，有機會去跟到一啲你認為好嘅老師嘅話咧，有機會聽下或者去了解，絕對得益嘅一定係你。無端端唔會話益咗個老師嘅，坦白講，交學費就坦白講，每個人都要生活㗎啦。咁但係呢一樣嘢重唔重要呢？我個人我認為好重要。喺我做 Profoto 嘅 Ambassador 嘅幾年裏邊呢，我係有 attend 過2-3個工作坊嘅。呢個係 Profoto 邀請我過去，即係一齊參與嘅活動啦。咁我梗係順便聽下啦。咁所以呢，有時純粹聽下，我呢個啟發性都可以啟發到我今時今日，所以我認為啊，上工作坊對我嚟講，我自己當然會實踐咧，我都影得多噶嘛，係嘛？除咗工作，我自己都會影得多，所以咧好多嘢係同步嘅。對於我嚟講，有一啲攝影師純粹你以為佢輕輕帶過嘅一兩句説話，分分鐘可以影響你一生。你以後攝影嘅態度，分分鐘就係因為佢呢一句説話而影響你。所以我認為千祈唔好睇小實體課嘅影響。我了解好多人都唔想，即係唔中意上實體課，成日覺得唉唔好啦，好忙嘅就唔上啦。跟住online 得唔得啊？我有冇啲免費嘅 online 啊？最好咁樣。我覺得咧，抱住呢一種心態嘅話，其實我可以肯定，好難可以突破你自己，亦都好難係可以突破你嘅作品嘅成績咯。持續學習當然係需要持續性。你話我連續上2堂，跟住又等翻1年半年，跟住先上堂咧，坦白講咧，呢個作用又唔係話好大嘅，真係嘅。尤其是如果你係一個初學者嘅話，因為持續不斷去學習係你應該要有嘅，即係有冇人係可以話我連續上咗2個月吉他，跟住我就唔上啦，跟住我就停咗喺度，自己又上網學下啦，自己彈下啦。有冇呢啲人係可以做得好嘅呢？有，一定有嘅，但係一定係極少嘅，因為你2個月係咪真係叫做已經學懂咗一啲基礎嘅嘢呢？如果你有老師幫你一路學習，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因為佢一路睇住你嘅動作，睇住你嘅音樂感，睇住你嘅節奏，有冇睇住譜你都可以彈錯嘅呢？老師睇到，你睇唔到。有啲嘢咧，老師聽到，你自己彈咗幾個月你都聽唔到。所以正因為咁，我先會有一個叫做年費計劃，因為拆開嚟睇，你先會理解得到，其實我係好想幫下大家，而唔好短暫去睇你上一課到底係幾多錢。有時咧就係你唔上我課唔緊要，你喺第二度持續學習，千祈唔好自己自視過高。因為其實喺呢個年代咧，好容易自視過高嘅。我諗好多人係唔發現呢個問題嘅，所以咧小心墮入咗呢一個陷阱。網上面乜嘢都有得學，唔使學啦，隨便 search 一下就得咯。某啲係㗎，即係有時可能你唔記得咗相機入邊嘅設定嗰啲掣喺邊一度，啱㗎。YouTube 真係一個真係救你一命嘅頻道嚟㗎。我早2日咧就即興影咗呢一張作品，呢一張作品咧，坦白講都真係非常即興。哇！呢啲每一張相啊，所花我嘅心機時間係遠遠超越我影其他嘅作品。即係如果純粹用呢一張相做例子嘅話咧，呢一張相我 draft 咗4至5個鐘嘅。其實第2晚、第3晚嘅通宵，即係連續嘅2晚，我就開始正式去執呢一張相啦。咁所以咧，大概所花嘅時間咧就係9至13個鐘頭啦，10零個鐘咧係正式執，就係冇計到頭先就係 draft 嘅時間啦，去買素材、揾素材啦。因為你揾素材其實唔係咁容易揾到㗎，
即係素材真係你數唔盡咁多，而你揾一張啱用嘅像素又啱嘅焦距啊，又或者係佢嘅透視啊、光線角度啊，你要揀得啱嘅呢，唔係咁容易揾到嘅。我花咗咁多時間先去完成嘅一張作品，我諗大家都可能意想不到，因為好多時如果純粹你話啊 Muse 會唔會將來會有呢一類型嘅合成嘅創作嘅教學啊，其實可以㗎，同埋都有計劃過嘅。咁但係重點係咪真係純粹講俾你聽技巧呢？亦都唔係嘅。但係實體課呢，我又可以分享得到啦。因為實體課分享得到更多嘅呢，就係現實到底係點樣產生出嚟嘅。因為好多嘢呢係唔可以話錄影咗去講俾大家聽，因為好多時都係一啲互動之下一啲問題，而我提出呢個答案講俾你聽。哦，原來係咁樣。嗱，呢一句説話呢，好似好簡單。哦，原來係咁樣。但係如果你一日冇真正見過面交流，你再過多幾多年，你都係唔會知道嘅。到底背後需要做啲乜嘢？到底你需要花幾多嘅心機時間先叫做認認真真學到攝影呢一樣嘢呢？其實我覺得係無窮無盡嘅。但係最緊要嘅就係，雖然而家呢個年代好多嘢都係可以喺網上邊去學習，亦都係免費，但係大家一定要諗清楚，到底乜嘢嘅學習模式係對大家實際上係有效有用嘅呢？大家真係要深思一下啦。我哋下次再分享啦。大家好，我係 Muse Chan， 我係一位人像攝影師。喺過去嘅20年，我到過世界各地唔同嘅國家地區進行拍攝同埋攝影教學工作。喺 Muse Chan Portrait Fundamentals 網上課程裏邊，大家將會學習得到人像攝影嘅基礎知識、概念同埋攝影技巧。即係話呢個1/4會走咗嚟。好，試下個身出嚟多少少咧。係啦，嗱，個身出嚟多少少嘅時候呢，個陰影。我亦都會同大家講解一下 Muse 對光線嘅一啲睇法、概念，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個網上課程裏邊得到更多嘅啟發。我哋喺實體課再見。大家好，我係 Muse， 歡迎嚟到 Muse 嘅專業人像修圖課程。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呢，我將會同大家分享我過去咁多年裏邊嘅一啲修圖嘅經驗，同埋一啲技巧。電腦修圖呢，絕對係一門手工嘅藝術嚟嘅。往往呢，攝影師都會忽略咗呢一樣嘢，只係去諗一啲可能關於一啲 preset 上邊啦，又或者一啲比較自動，又或者 AI 電腦嘅人工智能去幫你去判斷。好多朋友咧都會忽略呢一樣嘢，而大家從來都冇去認真諗過一張相入邊，其實我哋應該要執邊一個部分。技巧絕對係非常重要，但係咧往往最緊要嘅就係我哋要建立我哋嘅獨立一種思維，就係去判斷每一張相應該要喺乜嘢程度之下，去用乜嘢嘅方法去達成我哋心目中嘅一個畫面出嚟。人像攝影牽涉嘅範圍其實係非常廣泛，對於修圖嚟講，其實係更加廣泛嘅。我哋需要修正嘅嘢，其實係包括成張相嘅任何一個部分，由人面、五官、化妝、造型，以至到背景，任何嘅一樣嘢。所以我哋喺後期製作最重要嘅係要令到我哋前期嘅嘢唔好白費。我哋必須要將我哋前期嘅構思想法帶佢去到一個更高層次嘅地方。希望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大家可以啟發得到嘅，絕對唔係單單指一啲工具本身嘅一啲操作，又或者用法，而係真真正正得到一個攝影師需要知道嘅一種修圖概念同埋睇法。希望大家都會喜歡我呢一個專業人像修圖課程啦。我哋喺實體課再見。